夫婦互動嘅惡性循環嘅八字圖，不斷嘅追，不斷嘅逃，而係一個我哋講緊嘅僵局啦。夫婦改變僵化溝通嘅主要轉捩點係咩嘢呢？各位你哋好，我係羅姑娘，歡迎收睇賽馬會婚姻再思計劃網上教室。今次咧，我同大家分享夫婦嘅打破溝通僵局。上一次咧，我同大家分享咗個題目係你知我心，即係話咧，表示夫婦之間明白大家嘅情緒嘅表達，同埋滿足大家情緒嘅需要同埋回應嘅時候咧，可以得到滿足。但係當大家嘅情緒需要回應唔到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個僵局。咁今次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點樣打破呢個溝通嘅僵局。大家睇下咧呢個嘅圖啦，叫夫婦互動嘅惡性循環嘅八字圖。我哋有兩個人啦，一個咧就係追逐者，另一個咧係逃跑者。例如追逐者係太太，佢嘅表面行為咧話你點解唔覆我嘅信息啊？將傳送去到逃跑者就係例如丈夫啦，就會表面個痛點線係咩嘢咧？你根本都唔了解我，唔明白我喺度忙緊啊！而且咧你一直都喺度追逐緊我，管緊我。你裏邊嘅信號係啲咩信號咧？我都好想要逃跑。咁當時嘅情緒喺心入邊裏面情緒內心感受咧，覺得好窒息啦。我要咧為自己一個空間。我咧就你都唔明白我嘅感受。咁因此佢丈夫嘅表面行為咧就會回應佢點樣咧？你再唔好無理取鬧啦，好嗎？咁樣。當呢個信息咧表面行為又去翻太太嗰個時候，佢嘅痛點線索係啲咩咧？就話你最將我推開啊！你係咪唔在乎我啊？而佢嘅信號咧大家想依附嘅信號就我好想其實揾你㗎。心裏面嘅深層嘅情緒咧就會諗我其實好驚你唔理我啦，我好孤單，我其實好想你去陪下我。但係當呢個嘅循環咧冇將你嘅深層嘅需要、深層嘅情緒去話俾對方聽嘅時候咧，只係喺表面行為裏邊惡性循環，不斷嘅追，不斷嘅逃，而係一個我哋講緊嘅僵局啦。頭先所講嘅夫婦關係嘅情緒表達嘅重點咧，有呢幾個層面喎，係咪？一個表徵行為啦，係咪？跟住咧就我諗下佢咁嘅做法，其實佢點解會咁做啊？係跟住咧會又好嬲啦，係咪你成日都追我，要揾我，但係好嬲。但係深層情緒裏面咧，其實係好想陪佢，好想覺得好孤單。因此咧，當丈夫嘅回應你點解唔理解我？我好想自己一個空間啊咁咧，大家咧彼此咧都唔能夠滿足個需要喎。咁點樣好咧？我哋打破個僵局，夫婦改變僵化溝通嘅主要轉捩點係咩嘢咧？就係咧負向嘅循環，好似頭先個八字形咧減少，而追逐嗰個人咧可以軟化，或者咧退縮嗰個人咧可以積極嘅參與。究竟係點樣做咧？喺呢一個部分咧，我哋講嘅嘢成日説話可以好易傷到人㗎，好似頭先咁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 tips 點樣能夠可以打破嘅僵局，慢慢嘅去講。我哋係唔用批評嘅語言，例如咧頭先話，你成日都唔理我㗎啦，你個人就係咁差㗎啦。咁呢個係一個批評嗰個人嘅性人格。但係如果當我哋慢慢講，唔係用你就係咁樣啦指責嘅方式嘅時候咧，慢慢去講其實我知道你好忙，咁我幾時可以同你去傾下偈啊，或者我好想同你傾下啲嘢，咁慢慢去講啦。跟住咧，有時咧去到一啲位咧，我哋覺得好厭煩啊，可能逃避者，我覺得你繼續咁追我好輕視你呢種嘅做法咁樣，我唔想同你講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要打破僵局嘅時候咧，就會學識不如欣賞對方啦，欣賞對方有啲嘢係可以做到嘅，可以其實幫到屋企嘅嘢啦，係啦。咁用個欣賞嘅角度去睇翻嗰個人。另外咧，有時咧我哋都去到一個冷戰嘅地方，我夫婦咁咧有啲好防衛嘅，係咯，你頭先唔打俾我，唔係我因為我忙啊嘛，你唔知嘅咩？你繼續問都冇用噶啦，好防衛去擺好多解釋。但係咧，我哋不如有時真係有時可能會真係做漏咗嘢，例如
可能喺放工翻嚟之前，太太就同你講你可唔可以幫我買一啲嘢啊經過嗰個鋪頭買一個，譬如買一個奶粉咁樣啦，咁跟住真係唔記得咗喎，先生。翻嚟就會俾人哋鬧啊，去指責咁嘅。咁啊，同一防衞機制嘅時候就話係咯，我唔記得好正常啫，我咁忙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負責任嘅時候咧，都希望係真係唔好意思，我當場真係忙得成唔記得咗，翻嚟好快就翻到嚟啦。咁咧呢個就可以打破呢個僵局。另外咧，去到一個位咧，甚至乎好似一幅牆，大家都唔想再講啦。去到僵硬到呢個位咧，大家起一埲牆，而大家唔想互相再去傾偈，連嗰個負向嘅循環都冇嘅時候，就點算好咧？係咪就係停止咗唔去溝通咧？反而我哋咧需要停一停，去真係深呼吸，去咧飲杯水，行開一下，冷靜下，諗下，慢慢嘅再重新去回應，重新慢慢講，係可以有一直嘅空間俾大家。佢真係呢啲說話唔希望傷到對方，而係希望得到個聯繫。你哋就可唔可以做到咧？因此咧，我哋希望呢個打破呢個僵局嘅時候，就慢慢講啦，去回應佢嘅需要啦。知道佢情緒嘅需要嘅時候咧，去慢慢去傾啦，甚至乎咧可以有一個真係個責任話俾自己聽，我係啦，有時真係唔好意思錯啊，係啦。跟住咧就可以有一啲回應嘅。咁希望咧呢啲 tips 咧可以幫到大家去打破啲負面嘅循環，就係話逃避者可以都係負翻起個責任啦，可以去同佢傾個狀況啦。而追逐嘅時候咧都可以唔係用一個批評啊、輕視啊，甚至乎係指責啊、冷字，係大家彼此係互相去了解、你知我心。所以咧，希望呢一個幫到大家。下一次咧，我都會再講下呢個夫婦嘅解碼嘅系列裏邊咧，再一次點樣加強親密關係咧。咁我希望下次都見到大家啦。賽馬會再思婚姻伴孩成長計劃嘅宗旨係支援掙扎緊係咪離婚嘅夫婦，希望可以俾夫婦重新檢視婚姻，減少怨恨，作審慎嘅離合抉擇，從而減低對夫婦同孩子嘅傷害。詳情可以瀏覽我哋嘅 Facebook、YouTube、Instagram 或者打27827560了解更多啊！鍾意我哋呢條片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